咁就講一講翻中二統測嘅基礎題目啦。咁第一款呢，其實就係方程啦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呢條片呢就會示範5條啦。第2條、第10條、18、26同埋30嘅。好啦，咁喺個過程當中呢，咁我哋就會講一講，即係解呢一類方程我哋要用嘅方法啊，同埋一啲注意嘅事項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好，第2條，咁就 m/4 加 m/3 等於7啦。好，咁嗱，你首先呢種題目呢，其實最常見嘅情況就係佢有個分母啦，而個分母係唔一樣㗎啦，咁你就唔可以直接加埋佢。咁我哋就其實我哋嘅目標呢，嗱，做呢種題目嘅目標呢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令到個分母消失，令個分母消失。好啦，咁點樣可以令到個分母消失呢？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，即係一定唔係就咁加啦，係咪？嗱，首先我哋會睇到3同4，佢嘅 LCM 係幾多？LCM 係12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將全部嘢都乘12。嗱，記住啦，係全部嘢，得嗎？好啦，呢度其實有幾多件啊？幾多項東西啊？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，得唔得？所以你見到係有3嚿嘢都要乘12，得唔得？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。好啦，咁12同4約咗就係3啦，12同3約咗就係4啦。咁12乘7即係84啦。然後你就會做到7m 等於84，m 就會等於12㗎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呢度其實我哋做嘅嘢就係透過成個 LCM 令到分母消失咗，將佢變成由好複雜嘅數變成一條即係相對上簡單嘅數，好複雜嘅數變成好容易做到嘅數。好啦。咁如果複雜少少，點樣睇呢？係咪？咁我哋照做啦。第10條 Q， 嗱，呢個係 Q 嚟㗎吓，咁就一樣啦。咁就 Q/2 除以2，Q/2 減2就等於2乘以括弧 Q/3 再加1。好啦，咁首先第一樣嘢，你睇到個分母2同埋3啦。所以我哋全部乘以6啦，得唔得？嗱，但係當然喺我哋乘之前呢，我哋可以做一個簡單少少嘅步驟，將個2乘入去，得唔得？咁2乘入去啦，2Q/3，跟住2乘1係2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2同3嘅 LCM 係6啊，我哋全部乘6。呢度有幾多件嘢啊？1、2、3、4，4件嘢，所以我哋6要第3個、第4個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然後6除以2係3啦，6乘2係12。跟住啦，6除以3即係2啊，2乘2係4，跟住呢個都係12啊。好啦，然後你將 3Q 減 4Q，3Q 減 4Q， 咁即係負 Q 啦。12移過去，12加12即係24，咁 Q 呢就會做到係負24㗎啦。嗱，呢一條其實個特別之處咧，就在於你首先你要先做一做啦，同埋佢個樣會核突咗嘅，得唔得？核突咗，咁個做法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再下一條啦。嗱，第18條係咪一樣呢？第18條其實做法差唔多嘅啫。
咁咧，我哋首先第一樣嘢都係一樣啦。咁我哋將個揾咗個 LCM 先啦，3同埋7，咁就直接相乘21啦，係咪？我哋全部乘21。咁一樣啦，同前面嗰條一樣，都係有呢度咧，其實都係有4件東西嘅，得唔得？我哋全部乘晒21，全部乘晒21。好啦，咁你首先第一個咁就21同3約咗，21同3約咗，咁就即係7啦，係咪？7乘4 28，跟住21乘15 315，跟住啦21乘8係幾多啊？168，而21同7約咗即係3啦，3乘6即係18，得唔得？好，然後我哋做翻個解方程嘅同類項啦，係咪？28跟住個負18移過去，即係加啦46。好啦，跟住168移個315移過去啦，就483。好啦，你就會做到個答案，就會係10.5㗎。嗱，呢條個答案真係10.5㗎，得唔得啊？嗱，呢一條咧就即係其實個結構上差唔多嘅，每一件東西都要乘你嘅 LCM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第26條，嗱咁再複雜啲咯喎，但係個本質上冇變嘅，係咪？今次個分母有2、有3、有8，嗱咁2、3、8嘅 LCM 係幾多咧？咁你應該會做到係2、3、8，咁我哋2跟住呢個2乘4再乘3，即係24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一樣啦。咁我哋將24乘翻全部呢度咁多件嘢，得唔得？嗱，記住啦，咩叫一項？用加減號隔開嘅叫一項，得唔得？用加減號隔開嘅叫一項。咁有啲同學會問：喂，入邊仲一項入邊仲有啲喎？咁起碼佢而家呢度叫一項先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好，咁咧起碼你乘咗俾佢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再去做啦。咁呢個我哋拆咗佢啦。好啦，嗱唔使驚嘅，24同3約咗係咪8啊？跟住24同2約咗係咪12啊？係咪？嗱，雖然佢入邊係唔止一項，但係起碼你呢一刻你當佢係一項咁做先。好啦，24同8係咪3啊？跟住24乘 n 咪24n 咯。好啦，咁呢條就冇頭先嗰啲咁簡單啦。你之後仲要再做，再乘入去啦，係咪？12乘5係60，咁呢個就36n啦，係咪？好。然後我哋再做一個叫做即係同類項嘅化簡啦。好啦，咁最後你應該會做到就呢個答案啦，係咪？咁 n 咧你就會做到係6/5嘅，得唔得？30除以25，約簡就即係6/5啦。好，咁我哋去到成條片嘅最後一條咯喎，最後一條30，咁就一條咁樣嘅樣啦。嗱呢條咁就理論上其實你都係乘個 LCM 啦，咁亦都可以直接將佢乘過去啦，交叉相乘啦，係咪？嗱你咁樣係咪？
咁你基本上就已經可以令到個分母消失㗎啦，得唔得啊？其實最緊要係我哋可以令到用合法嘅途徑啦，即係符合數學規矩嘅途徑啦，令到個分母消失。咁當你個分母消失之後呢，佢條數就會變得非常之簡單㗎。嗱，希望呢5條幫到大家，咁就即係其他嗰啲就可能你要自己做啦。如果張嘢後面亦都有答案俾你可以對翻嘅。好，如果有咩問題咁你隨時再問啦。